葉修女啊，今晚咧我朋友 Keyman 咧就繼續喺度陪住我哋。好啊！佢除咗咧係平時觀眾知道咧佢係一個好出色嘅主持啦之外，喺我心目中咧我認識佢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嚟嘅。因為我知道咧其實嗰個緣分點解佢雖然一早已經係天主教徒，但係點解佢會再重溫咧？都係因為其實佢嘅太太同埋佢嘅女女嘅。再慕道，好開心，係最難得嘅。慕道已經係難，再慕道係仲難。唔難，只要開頭冇得麻麻地就得噶啦。好開心啊！我哋嚟到咧聽你講道理啦，葉修女，因為我可以做翻啲小羔羊咁啊嘛。咁但係咧，我又發現咁，我有時諗起咧，即係我哋信嘅信仰啦。咁我哋講好多道理係咪？有時咧想同啲小朋友去講下道理咧。咁我想問下你接觸咁多小朋友啦，咁點樣同小朋友去溝通？點樣同佢哋講道理係最容易，佢哋最容易接受，唔會瞓覺咧？其實我覺得我哋人人唔只係小朋友嗬。如果你覺得嗰個人愛你、中意你，你就容易接近佢咯。所以小朋友，你個女佢知道爸爸錫佢，咁佢就會聽。咁但係爸爸嘅錫，即係爸爸對佢嘅愛咧。有陣時係日常生活，即係唔係做作出嚟嘅。因為首先係血緣，大家都已經係好親密啦嚇。咁再加上咧，小朋友其實都識睇邊啲，雖然有陣時你對佢嚴厲啲咧，或者佢都知道係為佢個好處。咁我覺得有一次我聽過一個好簡，唔係聖經上講嚇。佢話即係當你就算你打小朋友嘅時候咧，都請你隻手咧按喺佢膊頭度，嗰啲身體語言咧係俾個小朋友覺得。爸爸或者媽媽對你而家咁嘅嚴厲嘅懲罰或者教導或者其實係真係為咗你嘅好處。咁所以我又好中意同小朋友講道理，都係話即係就好似爸爸媽媽點樣幾咁錫你，天主都係咁錫你。天主教無他嗰個中心就係天主是愛，天主愛。咁所以如果小朋友其實佢哋好容易接受天主，因為天主係咁慈愛。用爸爸媽媽對小朋友嗰種愛去解釋天主對我哋人嘅愛，或者講俾小朋友聽咧，即係好似爸爸俾藥你食，因為你病咗，雖然係苦唔中意食，但係咧你都會食完藥之後，你唔會話我唔中意你啦，我唔錫你啦，你係害我嘅，唔會噶嘛，佢知道始終係為佢個好處咯。小朋友咧就都好似幾容易吸收道理咧，就係透過聽故事。係啊，有冇啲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下？等我哋同啲小朋友講下故事。忽然間記起，我哋咪前幾日有颱風嘅，係咁咧就咁其中咧我就話，因為今晚你哋都翻嚟，你真係好乖吓。咁我話有冇啲因為颱風嘅問題影響到你屋企啊？咁有個媽咪咧就同我講，我哋個屋企咧係有嗰啲強力玻璃嘅。咁咧突然間咧就咧爆咗嗰個玻璃。哇！咁佢就好驚啊吓，咁佢就叫佢有個仔3歲，咁佢就攬住個仔咧就話：我哋入嚟間房啦，因為我哋而家打電話俾下邊嗰個管理員，佢會拎上嚟幫我哋處理啦，咁咯。咁嗰個小朋友突然間對媽咪咁話：媽咪你唔使驚啊，我哋祈禱咧有天父睇住我哋啊嘛，咁樣。哇！咁呢個慕道者佢未領洗喎，咁佢就覺得點解佢又未嚟聽過？好似見過一次，好似見過我一次。但係我就成日都話，如果你哋爸爸媽媽嚟聽到你咧，你翻到屋企咧，都要將你所聽過嘅，用你爸爸媽媽嘅口吻，小朋友能夠明白嘅口吻咧，去講俾小朋友聽。咁佢話個仔，佢講突然間聽個仔咁樣講咧，佢覺得好驚訝，好即係點解佢會識咁講嚟安慰我咧？咁啊，咁。呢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實例咧，原來父母嘅一舉一動，雖然佢冇親自嚟聽到你，但係佢已經明白天主係佢屋企嘅主，係一家之主，已經明白唔使驚，原來祈禱有呢個功效嘅。各位朋友，天主保佑你，錫晒你。